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生熟薏米燈芯花糖水。今日同大家咧煲一個咧就係好有清熱啦、去濕去水腫嘅糖水喎。嗱，我哋睇下我哋嘅材料先。我哋咧就係有1碗嘅熟薏米，1碗嘅生薏米，半碗嘅赤小豆，10朵嘅燈芯花，仲有咧就係糖冬瓜嘅。嗱，呢啲所有嘅材料咧，全部咧都係有解毒去濕嘅功用㗎。呢啲材料咧，我哋全部咧都要同佢洗乾淨，因為佢咧話晒咧都會可能有塵嘅，用清水咧嚟到係洗乾淨佢1-2次咁就得㗎啦。洗完嗰個薏米就洗赤小豆啦。呢個係熟薏米嚟嘅喎，同埋呢個燈芯花，我哋都要呢就係用清水洗一洗佢。好啦，洗好之後呢，我哋呢用個煲啦，或者係用個鑊呢，首先呢就將個生嘅薏米啦，同埋赤小豆呢都烘乾佢，同埋呢就烘到佢呢有少少金金黃黃啊，脆脆咁。咁我哋呢就慢慢咁樣烘，記住千祈唔好加油啊！咁我哋呢就用個白鑊呢，或者係個煲呢，咁嚟到咁樣烘佢。你烘到見到呢就係香香啊，有金黃色，咁我哋呢就可以加清水噶啦。咁我哋呢就係加3碗嘅清水啦。而家我可以加嗰個熟嘅薏米啦，同埋燈芯花落去啦。咁呢，我哋用大火呢就滾起佢先。大火而家滾起咗之後呢，我哋就轉細火。轉細火呢就係慢慢咁樣煲佢呢1個鐘。1個鐘之後呢，咁你呢可以睇下佢，你見到呢啲薏米啊，同埋啲赤小豆都開始腍啦。咁我哋呢就放埋糖冬瓜落去。放咗糖冬瓜之後呢，我哋再用細火煲佢半個鐘。煲完之後呢，你就聞到呢有一陣好香好清甜嘅味噶啦。咁你睇下，所有嘅材料都淋晒，咁我哋就可以食噶啦。呢個糖水好清甜噶，啲渣仲可以食埋添噃。多啲嚟煲呢個糖水啦，仲有美白嘅作用噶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